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玄學研究所，我係所長 Jackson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另一組八字學入邊非常重要嘅符號，就係地支啦。地支咧總共有12個。咁我初學地支嘅時候咧，都覺得好複雜嘅，因為第一啦，我已經唔識佢嘅讀音，我讀極都唔識讀，有啲字我背咗好耐嘅。咁我就上網喺度揾啦，咁我所以同大家分享咗個讀音先啦，因為叫得 BB 班，我當大家唔識先啦。咁我讀一次俾大家聽啦。第一個就係子啦，第二個就係丑啦，第三個寅、卯、辰、巳、午、未、申、酉、戌、亥。咁講到12地支咧，最為人熟悉一定係講到生肖啦。頭先講第一個係子啊嘛，12生肖第一個係邊個啊？就係老鼠啦。第二個就係牛，跟住虎、兔仔、龍、蛇、馬、羊、猴、雞、狗，最後一位就係豬啦。呢個係12地支第一個含義啦。咁仲有其他含義嘅時辰啦、五行啦、陰陽啦、月份、季節等等啦。咁時辰都比較多人聽嘅，成日都話哇到子時啦，即係到第二日啦咁樣。子時即係凌晨啊嘛。我哋而家仲24小時制嘅，所以我就 mark 翻啦。子時就叫咩呢？就叫原來呢，子時就係2300至到0100，即係話咧凌晨嘅1點同埋早一日嘅夜晚11點就係子時啦。跟住再褪啦，丑時就係01至到03啦。跟住咧寅時03至到05，卯時05至07，辰時07至09，巳時09至到11。早上，跟住午時11點13，跟住13至到15，15至到17，跟住17至到19，19至到21，嘅21咧至到23啦。咁呢個最基本，大家成日聽㗎啦，時辰生肖。咁但係咧開之後咧，陰陽啊、五行啊嗰啲就少聽啲嘅。嗱，月份季節都有機會，大家都聽過啊。咁月份係乜嘢啊？第一個月。正月啊嘛，成日講農曆1月正月，其實係講緊邊一個月呢？就係講緊寅月啦。寅月呢，就係講緊1月，1月春天嚟噶嘛，啱啱就係春天開始嘅時候，所以呢，寅卯辰1、2、3月，亦都代表咩啊？春天。春天呢，五行最旺係咩啊？木咯。所以屬木嘅，跟住到夏天啊嘛，春天完咗啦，就係4、5、6月啦，就係巳午未啦，佢哋叫夏天啊，所以叫做。咁夏天最旺嘅五行係咩啊？屬火咯。咁跟住7、8、9啦，到秋天咯噃，係咪？秋天嘅五行最旺係咩啊？屬金。亥子丑啦，10月、11、12啦。冬天最旺凍冰冰嘅屬水㗎啦。咁但係我哋講4個五行出嚟啫喎，咁仲有一個五行去邊啊？咁大家就要小心啦。原來呢五行係隱藏咗嘅喎。原來咧每一個季節第3個月咧，佢都係屬於土嘅。咁頭先我哋講緊正月就寅啦，跟住卯，跟住辰，第3個月就係辰啦，辰就係屬土嘅，俾翻個土佢啦。巳午未，原來未又係屬土嘅。申酉戌第3個啊嘛，又係屬土。亥子丑第3個又係屬土嘅。咁啊屬土啊威猛啲嘅喎，佢有4個屬性，即係4個月份都係屬土嘅喎。其他啲月份咧得2個月份係屬金木水火嘅啫。特別係土威啲嘅，就有4個屬性嘅。呢個古人嘅發現嚟嘅，因為土係滋潤住生長萬物噶嘛，咁有土嘅威啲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頭先講咗月份啊、季節啦、五行啊、時辰、生肖，仲爭最後一個陰陽啦。陰陽咧就大家最少聽到噶啦，平時唔會用得着嘅，係啦。陰陽講翻寅月先啦，正月第一個月
佢係屬咩㗎？屬羊，陽木。跟住卯就屬陰木。頭先講個辰啊，第3個月屬土㗎嘛，佢係屬陽土。巳就屬火嘅，夏天就開始啦，陽火。午啊屬陰火，未陰土。申啊秋天嘅第1個月屬陽金，酉啊秋天啊嘛，陰金。戌陽土。亥啦到冬天啦，陽水。子啦陰水。丑啦就到陰土啦。咁咧呢個就係最簡單一個地支嘅含義啦，就係包含咗呢幾樣嘢入邊。咁當然唔係咁簡單啦，仲有其他需要識嘅嘢啦。但係今集咧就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喜歡呢條片嘅，歡迎俾個 like 我，幫我手 like and share 同 comment，感謝你嘅支持，多謝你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